各位兄弟，大家好，我係 Ben Sir。咁咧，今日咧就係我哋呢個不鏽鋼卡館啊，個配件同埋喉咧隆重上市。咁之前好多兄弟都問啦，我哋有推拆配件啦，點解唔做埋呢個不鏽鋼卡啦？其實唔係唔做，因為我哋亦都籌備咗好耐嘅。咁咧就款式亦都好多樣。咁今日除咗介紹呢個新產品之外咧，我哋咧亦都隆重介紹下我新徒弟啊！有請啊，美女。哇！你做乜擔張凳嘅？唔係啊，高啲啊嘛。啊？高啲啊，得㗎。係啊。Hello，我就係俾佢呃翻嚟嘅徒弟 Yoko，係啦。講嘢啊。我冇呃佢啊。有。係啊，你為咗谷呢個銷量啊，不惜一切啊，而家係嘛？不擇手段啊，係啦。手段係。咁我哋係咪要嗱？咁咧就介紹下啦。其實我哋因為我哋嘅品牌咧，其實都係本土市場啦，就唔係話咩出口公司啦。咁好似呢啲6分邊啊，基本嘢啊，內插曲啊，內插邊啦，叉啦，呢啲大家成日問噶啦，嗰啲咩加長疏結啊、鑿穿喉嗰啲要用嗰啲有嘅，一定有嘅。咁啊啲瓦嘴瓦曲啦都會有嘅，中瓦叉啦，呢個64中瓦叉啦，64中瓦叉咁好多時行喉嘅時候咧都會有呢個需要啦，標示啦，瓦曲啦，瓦嘴啦，咁因為不鏽鋼比較騎呢啲嘅，落掣嗰下就一定要瓦嘴，咁我哋啲瓦嘴都靚仔噶啦，靚仔。咁就短身嘅64內瓦曲啦，呢啲又係香港最常用噶啦，最常用嘅64內瓦曲啦，咁呢啲都有齊備嘅，基本上款式就好多下。咁喉亦都係啦，咁4分、6分1寸都有現貨嘅，3米、6米。咁至於用法複唔複雜咧，就一啲都唔複雜嘅。咁我哋咧揾下女徒弟示範下，女徒弟已經想試好耐噶啦喺度努力啊！可唔可以試㗎？可以啊，唔夾啫嘛。係啊。嗱，其實呢啲咧係咩嚟啊？唔知啊。OK， 女徒弟就係咁啦。大家喺現實生活中遇唔少啊。OK，示範啊嘛。示範一下，因為其實咧不鏽鋼喉咧望佢定望你定望鏡頭㗎？我望鏡頭。不鏽鋼喉咧，其實佢就一啲都唔複雜嘅，因為佢將主要嘅技術咧交咗俾廠家去做把關咁其實你 cut 嘅時候咧，你用翻合適嘅工具，你唔好有無刺或者叫做唔好有披風啦。然後將個喉咧喺配件入邊推到盡咁有啲廠家會叫你度一度畫條線冇問題嘅，各式其式。咁我哋而家示範啦。我覺得推進就 O K 嘅，推進咧就擺落個鉗度。我嚟。你嚟係嘛？終於肯做下嘢啦。係咁示範下嘢都嚟。咁擺咗落去啦。係好。咁你可以撳掣咧，佢就基本上卡完之後咧就 O K 㗎。撳啊！撳多下。係啦，因為佢呢個安全掣。嗱，扶住先，唔好搏到佢啊！長腿美女嘅身高危險。冷靜。咁咧就拆啦。拆完出嚟咧，基本上你完成咗呢個接駁㗎啦。哦，好啊。咁呢個紅色圈圈有未？嗱，呢個紅色圈圈咧，其實我哋個設置咧就係俾大家知道嗰度口夾咗未嘅啫。咁咧，因為你夾完之後咧，佢鬆咗啦，你一搣佢就甩㗎啦，其實。咁我哋呢啲斯文得滯。咁一搣咗，咁咧就俾自己離遠都可以望得到呢個配件夾咗未。呢個就夾咗啦，兩邊夾咗就冇咗紅圈咯。咁另外一個咧就大家成日都好關心我哋嘅長疏結啦。長疏結我嚟做咩啊？我嚟有時啲山位啊，或者啲轉穿喉嗰啲位置咧用嘅。你唔識㗎啦，你唔好誤啦。慢慢你就識㗎啦。仲夾唔夾啊？夾。又夾埋佢係嘛？好。嗱咁又係啦。好。嚟。褪啱咗你位置之後咧，撳掣停。第二次熟手咗喎，知道有安全掣喎。OK， 係啦。佢自己識得停㗎。係啊，佢自己識停嘅。有啲機咧，隻機唔同嘅。哎呀！嗰個膠。唔係，佢嗰個鉗咧，好 fit 位啊。OK。係啦，即係有時啲卡鉗頭 fit 位咧就會緊啲咯。咁夾完個效果就咁樣咯。係啦。咁當然啦，你有手尾嘅搣咗張膠紙，即係話呢條喉咧已經接駁完成。
咁你離遠嘅時候，譬如係一啲做喺獅嶺上面高位嘅猴咧，你咪睇到咯。哦，依邊有紅圈嘅，即係未夾。呢邊夾咗冇咗紅圈嘅。啊，咁啊基本上你依家呢一刻開水，冇問題，冇殘留物啊，冇殘留物，唔似我哋走石啊、燒焊嗰陣時候入邊有啲殘留物咯。咁你第時用呢只定燒焊？呢只好似方便啲，我都用到啊。嚇，你用到？我用到啊。你揸下把劍。算啦，我都幾重喎。哎呀，係咯。好驚啊！驚，我驚你揼親隻腳嘅啫。你驚我整爛佢咋？唔會，冇問題。我哋五金鋪大把呢啲產品啊，唔怕嘅。嗱，咁咧我哋呢一集咧主要就係同大家講聲啦，嚇我哋又有個咁靚嘅美女做我嘅徒弟啦，以後就陪我哋一齊去介紹一啲產品俾大家。另外亦都係通知大家一聲，我哋呢個產品上市。講後繼咧，後繼我哋會拍多啲片啦，就係話俾大家聽呢個不鏽鋼嘅特性啊，大家亦都可以喺我哋留言區啊度發表一啲問題，我哋睇下有邊啲係比較大家比較關心嘅，我哋就攞嚟拍片俾大家睇噶嘛。好啊。係啊，咁咧就嗱，呢個係我哋阿徒弟嘅 IG 嚟嘅，大家有興趣嘅亦都可以係啦，點讚埋或者追蹤埋啦。咁啊好，咁啊下次見，拜拜。拜拜。